張啦。相信你見到呢個標題，你已經知道呢一場就肯定係一個好唔正經嘅打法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喺直播嘅時候嘅觀眾場嘅其中一個片段嚟嘅。我哋就決定5個輔助，係啦，5個輔助去打對面2個，係啦。喺一開始嘅時候我就去咗中路啦，咁然後咧就跟住跨開去咗上路清兵線，清完兵線之後咧，我哋就見到有個哥德爾喺度啦，就係咁以俾咗少少壓力佢啦，然後咧見到 A 有得打喎，然後就即刻衝上圍毆佢哋，係啦，咁呢個時候我就好彩咁樣攞到 first blood 啦，之後咧就殺咗另外一個哥德爾啦，咁就 ace 咗對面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5個輔助喺度拆塔啦，不過我好明顯就拆唔喐噶啦個塔係。好啦，然後就跟住提米落嚟下路清兵線。清完兵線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想打魔龍，不過嗰時我就唔知諗緊乜啦。不過總之就去咗中路清兵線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提米咧同埋木加爵就打緊魔龍，然後呢個時候我哋見到有個哥德爾喺度，咁點做咧？梗係追上圍毆佢啦，然後佢就係咁跑，然後呢度勁誇張，即係我哋魚人直接開大衝入去塔底塔殺佢，之後佢就勁慘，俾我哋5個圍毆死咗。跟住咧，我哋食咗隻雀仔啦。呢個時候我哋見到中路有人打緊交喎，咁我就去支援啦。夸克咧開咗個大啦，就吸住咗對面，係啦，然後就俾我哋3個圍毆又打死咗啦。之後咧，我哋3個就嘗試推塔啦，不過推到一半咧，哥德爾突然間打咗一炮落嚟，好啦，咁我哋冇兵線就只可以走啦。然後咧，我見到咧上路有兵線，所以咧就同夸克一齊清咗啲兵線先。然後我哋就努力拆塔啦，不過我哋睇到拆唔喐嘅，之後放棄咗啦，又走咗啦。之後呢度突然間見到有哥德爾喺度殺咗我哋嘅提米喎，點算咧？好啦，圍毆佢啦，直接開大技，係2個嘅大技，直接將佢夾死咗。係啦，然後咧就有兵線啦，我哋就推一推塔。然後咧呢個時候哥德爾被夸克夾咗入嚟，然後咧就係啦，佢就死咗啦。邊個話輔助殺唔到人嘅啫？5個輔助咪殺到人咯。不過我哋嘅木加爵俾塔殺咗。呢個時候咧，ILO 衝咗入嚟，將我哋彈起晒。咁我哋梗係喐佢啦。係啦，佢就好慘啦，俾我哋圍毆 ace。就係咁簡單。呢個時候我哋再拆多座塔，之後我哋開始喺度俾啲壓力對面，然後咧哥德爾又俾夸克夾咗入嚟啦。今次佢開大逃走咗，不過咧我呢個大技唔知做咩彈走咗佢哋，反而救咗對面嗰2個。係啦，好混亂嘅打鬥之中，竟然對面2個都冇死咯。之後我哋就見冇兵線啦，就決定撤退啦。咁咧，正當我哋個個都想回城嘅時候咧，哥德爾突然間又打咗我哋一嘢，然後夸克就梗係即刻夾佢啦。不過佢就走咗啦，我哋就算啦，俾佢走啦。做人要善良啲啊嘛，係咪先？不過咧，我哋魚人咧就俾 ILO 追住嚟打喎。呢個時候，ILO 竟然喺我哋面前回城咯，然後就俾我哋成紮圍毆。好啦，呢段片最精彩嘅時刻準備出現，係啊，閃退啊！其實我放大技嘅時候唔小心撳到嗰個 home screen 嗰個掣啊，就飛咗出去。唉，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咁樣咧？如果有嘅話咧，幫我呢條片點個讚啦！好啦。喺呢度
咧，我嘗試喺度放技能跳人對面，嗰度俾人追住，然之後俾人殺。誒，冇死，因為提米開咗大技。放過佢哋啊！放過佢哋啊！過嚟啦！放過佢哋啊！大家都話喐佢啊，係啊，我最後都係冇死到噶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決定開海殺啦。不過你睇下呢個速度，我哋打咗好耐，我哋又打咗40幾秒。我哋將條龍放咗喺上路啦，然後呢個時候咧，兵線已經入到主堡啦。咁埃羅喺度嘗試做一個垂死嘅掙扎，然後咧就俾我哋圍毆啦。呢個時候魚人開咗個大技，真係好慘啊！對面係啊，呢個就係一個我喺直播嘅時候同觀眾一齊玩嘅片段。去到最後，我仲要行入去對面溫泉游，俾溫泉殺死。我唔記得行咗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記得按讚留言，拜拜。